大家好，大家好，又嚟到呢個《三國志戰略版》，今日就係兵演春秋嘅第二輪測試開服嘅首日啦。咁就玩落去就有啲失望啦，因為感覺上嗰啲兵種全部都削弱得太多啦，連啲蓋中蓋嘅本身個蓋中蓋嘅機率已經唔係叫高嘅嘢，都仲要再削弱落去，令到個蓋中蓋呢更加難以觸發到嗰啲蓋中蓋嘅效果。咁啊真係好難玩啦！你咁樣真係策劃，真係唔知係想隻 game 好定係淨係想維護住一啲還神級嘅隊伍，定係想點啊？我真係唔明啊！因為依家玩落去第一輪嘅話呢，啲兵種嘅效果呢都已經覺得係會有覺得有好玩咗，但係呢又唔係真係好達到嗰個期望。我係期望佢第二輪呢係會加強翻啲嘅，我點知佢係全線兵種全線削弱，咁啊我真係覺得唔知佢係根本上呢個劇本係俾人哋好玩啦，定係 hea 時間？求其執個垃圾劇本出嚟俾你哋咁樣玩下啦，過咗去跟住又等嗰個年度劇本。SP 曹操上場啦咁樣，咁啊真係不明所以啦。咁啊，但係總括嚟講呢，就係今日玩咗幾個鐘呢，咁就有啲覺得係失望嘅感覺啊。咁我哋好啊，先嚟睇一睇，我陣間係仲會嘗試一隊呂布嘅盾兵啊！我係會嘗試將張角掹走啊，換咗呂布落去嘅。但係呢個效果仲係喺度構想緊，因為雖然話 SP 八正可以加到呂布嗰個自帶戰法嗰個機率，但係個問題係呂布做出嚟嘅效果呢，就有多少會同呢個 SP 八正個光藝重疊咗。咁啊，一般重疊咗嘅效果呢，就變咗一係你個諗法就係話多個保險喺度啦。咁啊，但係個問題係呢個保險你值唔值得用呢？因為你如果係好似草船啊嗰啲急救效果，你做多個保險呢，咁我覺得就 OK 喎，因為草船未必會發動到噶嘛。咁同埋你發動到，你會冷卻一個回合噶嘛。咁啊，你再發動，你未必會再突然連住係即係同時間連住會發動到噶嘛。咁啊變咗你草船你又唔，如果你係草船同三軍之眾咁樣，你話要夾住嚟做一個保險嘅急救呢，我覺得係非常之 OK 嘅呢個諗法，因為呢個做法係真係一個保險嚟嘅。咁當然啦，就要睇下你嗰啲隊有冇需要呢個急救嘅情況啦。咁如果係有嘅話，做一個雙保險嘅急救其實係好必須嘅。咁但係依家都好明顯啊，隻 game 如果有睇我上星期對戰雪糕仔嗰個戰報呢，就大家都好明顯知道點樣係可以稱霸啦。咁啊，因為其實講嚟講去都係鬥嗰個奶量。咁啊，上星期啲戰報就好明顯啦，有幾場一開始就劣平嘅，咁都係因為我嗰個回血就唔夠雪糕仔嗰個回血多啦。咁如果拉翻齊去睇齊嗰個回血嘅話，我同佢嘅兵力其實係好接近嘅喎，即係話就唔會係變咗嗰個劣平嘅咯喎。咁所以變咗嚟講呢，依家嘅大環境究竟係應該推咩方向呢？就一目了然啦，就係要推奶啦。咁所以點解 SP 貂蟬由長安之亂開始一路直到依家都可以係躋身上去
一個類似幻神級嘅不停多穿嗰個效果，就係因為佢本身係夠奶啊嘛。咁佢做出嚟勞直嗰對雙輔助係非常之夠奶，咁就變咗呢個輔助咧就非常之強勁啦。咁所以係話講緊係個賽季嗰個效果，只要係一路都未改變嘅話咧，你嗰對配出嚟夠唔夠奶，就成為咗你對嘢升級啊，或者係喺個戰場上面嗰個威力嗰個指標啦。咁好啊，先睇一睇先啊。咁我都係仍然係會首先就係測試下遼基黃中盾同埋富貴用翻第一階段嗰啲兵種嘅時候，嗰個下跌個幅度究竟有幾大啦？咁其實都幾多㗎，個下跌都幾大嘅。我哋先睇一睇下。嗱，掃到落去啦。咁遼基第一下出咧就係用緊征虎炮騎嘅，咁我係改動咗嘅。我記得呢個征虎炮騎，我係專登要試嗰個蓋中蓋嗰個震懾，即係話打完突擊戰法之後就有機率去打一個控制效果出嚟嘅。我係特登想試呢個效果，但係其實呢個效果我後尾我諗下，我自己都試嚟咗多餘，因為本身喺第一期嘅時候咧，佢嗰個觸發率係講緊25% 嘅時候，我都已經覺得係唔係好接受到啊。咁何況依家仲要跌到落去15%。咁不過純粹係想打出嚟睇下啲戰報咧。咁因為對上嗰次咧，佢係第2個回合開始係會有觸發到呢一樣嘢啊嘛。咁你其實虎炮騎你只係得2、3回合係可以生效嘅。咁咧第2個回合先至有。咁即係得第2同第3個回合先至有呢個效果，仲要咁低機率嘅蓋中蓋。咁我好明顯就好多時呢一招都係會等於白用，即係基本上係用唔到嘅。咁所以個情況就一定係唔理想啦。呢一場就打咗個隊半兵嘅大奶公，咁就打咗佢1000心到啦，1200啦，1200度，打咗喺12000度啦。咁我自己就唔見咗大約1萬，咁即係大致上去理解就真係差唔多啦。嗱，又係講緊個奶量啦。嗱，我就奶咗5000幾，佢就奶咗成2萬喎。咁佢奶咗成2萬，佢都仲會有5000傷兵喺度喎。我奶5000幾，我先得2000傷兵喺度嘅喎。咁佢奶咗2萬，我打咗佢實質死咗嘅兵得12000到。咁嗱，又可以一個活生生嘅戰報可以睇到奶量喺呢幾季入面，對於你嗰隊嘢嗰個強度係有幾大嘅影響。咁第2場就打富貴就即刻輸咗啦。咁佢呢隊富貴咧就係原裝富貴嚟嘅，冇用兵種嘅。咁我呢場好奇怪喎，我呢場我奶到成12000喎，我奶到成12000，但係我都係俾佢低損贏咗喎。咁好明顯招技就幫唔到手啦。咁跟住我呢個試下西涼鐵騎呢個富貴啦。咁咧就好唔理想啊！今次依家嗰個會心效果咧，
由對上嗰次我係睇到國家我係可以拉到上40% 嘅期謀嘅，咁其他都係講緊37、38嘅期謀嘅。依家嗰個期謀呢，25、25、23，哇跌咗成10幾個%，真係好攞命。咁啊結果就唔係好掂啦，對住大奶公。嗱，呢對大奶公真係冇改錯名㗎，保守佢咧奶到差唔多2萬，我就奶咗8000幾。咁啊平咗，連平咗跟住再平咗對富貴啦，又係頭先嗰對原裝嘅富貴啦。咁大聲，嗱呢啲地方好難。咁啊，佢啊奶咗12000，我奶咗17000。雖然個紅度係有差距，咁但係感覺上個西涼鐵騎咁樣俾佢拉低晒啲概率咧，咁啊真係爭好遠，即係變咗係好平庸嘅一個兵種啦，已經唔係當初話好值得去玩嗰個兵種啦。咁就黃忠都係接近啦，咁啊打咗對黃馬。咁我哋又睇下個奶量啊，咁啊我就奶咗13000，咁對黃馬咧就奶咗17000到啦，佢奶多咗我4000，咁啊好明顯威震華夏係發揮得好好啦，應該係繳械同嗰個計窮都同時間打出咗啦，我未睇過詳細戰報，咁啊破陣崔堅又打咗3次啦。咁啊，完全冇演啦嚇！揮軍結陣就可以我想講啊，揮軍結陣今次第2次呢個測試嗰啲數據，我覺得就好正常啦。即係冇第一次咁樣咧，成日都會係第5個回合係打咗啲0出嚟嘅。咁啊，同埋個補血都係咁嘅情況。咁啊，今次第2次測試打嘅揮軍結陣嗰個數據就係真係有喐到嘅，咁啊所以呢度你見到佢有傷害有奶啦。咁黃忠個8步穿楊打咗2次，以寡敵眾有傷害，咁啊千里走單騎3000幾，咁啊休平咗黃馬啦。咁啊但係個多穿能力就爭咗啲啦，而家咁樣。咁啊，再睇下啦。咁啊，我用咗呢對 SP 關羽嘅改版做行3世嘅。咁啊，用咗無當飛軍啊！我用咗無當飛軍。咁啊，張角係可以食到好多控制效果㗎。咁啊，呢場一出就已經打咗7000幾戰功㗎咯喎！呢個我係有少少意外，估唔到一出嚟4隊最多戰功嘅反而係呢一隊。但係因為個無當飛軍係講緊係後尾我哋 report 翻上去咧，個無當飛軍係嗰啲數據係有啲錯誤啊。咁依家聽講已經修復咗㗎啦，因為好多朋友喺上面試嘅。嘅數據都已經冇話嗰個超額嗰個奶量㗎啦，咁所以無當飛軍呢場我哋可以唔好點睇佢啦。咁就嗱，大致上我都係一路做翻一啲 tuning 啦，一啲測試啦。咁就富貴嗰個多穿力都係有嘅，因為後尾我就轉咗做騰甲嗰個富貴啊。
因為呢個藤甲嗰個富貴咧係好強，即係個描述係好強勁，但係打出嚟又冇我預期之中咁勁。咁點樣強勁法咧？我哋睇一睇我改造咗啲咩啦。咁就藤甲兵啦，咁啊我軍全體受到兵刃傷害，可以降低最少24% 受到統率影響啦。受到兵刃傷害後，該武將本回合嘅兵刃傷害會再降低多3%喎。咁個回合結束時又會重置咗佢啦。咁啊，另外係處於呢個灼燒狀態，每回合就損失300%啦，冇減到啊呢度。跟住我軍全體受到持續性傷害嘅效果嘅時候，就會有25% 淨化。即係只要係有持續性傷害，我哋有25% 概率去淨化。咁我睇過呢一條嗰個條例嗰度，另外嗰啲簡法咧，其實你都冇嘢比呢一個淨化更好嘅，因為另一個就係25% 嘅抵禦，跟住另一個就係你揀唔到嘅，因為一定要係盾兵先至係揀得到嘅嘢嚟嘅。咁啊，去到最後嗰點就係副將可以用到主將效果，呢個先係緊要，仲要提高多3% 個戰鬥屬性喎。咁所以係用喺富貴騎入面咧，你係基本上係3個人都係有晒主將技嘅喎，呢個咁啊變咗你 SP 孫又有主將技，咁啊賈詡亦都有主將技，咁即係賈詡混亂咗人之後，再做多次神機莫測嘅時候，就可以淨化再加傷害喎。咁啊睇落就應該係好勁啦。咁啊另外國家又係啦，國家又有主將技啦。咁佢個攻心可以提升多去到20% 喎，即係就奶勁咗啦。咁啊，但係打落去又冇我預期之中想像中咁好喎。雖然都係經常多穿到，但係仲未去到我嘅預期咯。咁呢段片暫時去到呢度先啦嚇，上到去再搞啊！